大家好，非常之高興咧，可以喺度同大家傾下偈啦，分享下我自己嘅經歷啦嚇。咁樣咧，首先咧就有一個預告咧要同大家講嘅。鑑於咧我而家咧就成日都食呢一個荷爾蒙藥啦，咁咧我就好容易會喊嘅個人，因為咧我呢啲病痛咧好多時咧都會因為呢一個荷爾蒙嘅轉變咧，就令到咧啲眼淚水無啦啦飆出嚟嘅。但係如果一陣突然間我好停咗喺度講唔到嘢嘅話咧，麻煩你哋扒飯啦，唔使理我嘅。OK，everything good。好啦，抹一抹啲眼淚先，好快已經有啦。好，首先咧介紹自己先啦，我叫泰山。咁我其實咧喺呢一個1月嘅時候咧，我就發生咗個非常之巨大嘅挑戰嘅喺我人生入邊。咁呢個挑戰係乜嘢咧？就係喺1月27號嗰一日咧，我就證實咗我自己咧係有呢一個前列腺癌嘅第4期。咁咩叫前列腺癌第4期咧？即係其實如果大家唔知有冇朋友係有都要直接問㗎啦，有冇試過有 cancer， 或者你當中朋友家人有冇試過 cancer？ 咁4期呢一個字眼咧，其實都幾恐怖。如果除咗4期之外咧，大部分人即係聽咗4期之後，哇！第一句就話心入邊啦，未必會講出嚟嘅就係你都應該死得㗎啦。多數都係咁樣諗嘅，唔好介意你而家都係咁樣諗啊嚇。其實咧第4期中間咧，仲有一個指數咧，係喺癌症入邊係要同嗰個病人講嘅。嗰個咧中文我唔知道乜嘢，佢英文咧就叫 Gleason Scale。Gleason Scale 咧就有2 part 組成嘅。一 part 兩個咧都係5分，5加5咁樣啦。咁如果5加5嘅話咧，咁你就真係搞掂㗎啦。再加埋4期都差唔多係 terminal， 即係末期咁樣意思。我自己喺1月27號做完呢一個biopsy 啦，做完呢一個PET scan 之後咧，我得到嘅結果係乜嘢啦？就係嗰個 Gleason Scale 咧係9嘅，即係爭1分咧就搞掂啦，滿分啦，爭1分就滿分啦，唔該晒。咁所以咧，我睇到呢一個結果嘅時候咧，我第一個反應就係哇！我係咪咁就玩完呢？即係有好多唔同嘅嘢咧，會湧上個心入邊。即係譬如話，如果會唔會睇唔到小朋友大？哦，會㗎，有機會啊。會唔會同唔到老婆白頭到老？哇，又會㗎喎。係一件好傷心嘅事嚟嘅。但係喺呢一個咁關鍵嘅時候，好奇妙地咧，上帝咧就喺我身邊咧不停咁做嘢。咁做啲咩咧？咁其實咧喺呢一個我做緊呢一個 PET scan 嘅時候啦，即係做緊呢一個電子掃描嘅時候，咁其實咧當時都未清楚嗰個癌症咧去到邊度嘅。咁做緊 PET scan 嘅時候咧，我唔知道大家有冇聽過 PET scan 呢樣嘢啦，即係其實咧佢會將一啲顯影劑咧打入你嘅身體入邊啦，其實係輻射嚟嘅。咁然後嗰個顯影劑咧就係會黐實咗你啲癌症嘅細胞，咁然後你會入嗰個機入邊啦，咁然後咧就會睇下究竟啲癌細胞咧去到邊一度嘅。咁當我喺度等緊呢個 PET scan 嘅時候咧，差唔多成1個小時咧先至可以入嗰部機。咁我要坐喺間房度，要一個人坐，因為係冇人可以行埋我身邊，因為咧入咗啲輻射之後咧，你個人係會散啲輻射出嚟嘅。咁所以你一定要一個人坐嘅。咁佢一個人嗰陣時咧，佢又俾你玩電話喎，即係我諗佢覺得你呢啲電話啲輻射同你啲輻射都差唔多啦，咁所以算啦。咁於是乎咧，我電話入邊我就梗係喺度睇啦，睇嘢碌電話啫，無無聊聊咁碌電話，但係其實個心裏邊係好驚。就係驚嗰個結果會係點，唔知會係點，但係我知道都應該唔係太好，但係唔知道去到咩情況。咁喺呢個時候咧，我個妹啦，同埋我個姑姐咧，
就不約而同咧就 send 咗一段經文俾我。咁呢個經文咧係講啲乜嘢咧？即係嚟自腓立比書4章6至7節。咁如果係有基督徒在座嘅話咧，應該好熟悉呢一個章節㗎啦。咁我都讀一次俾大家聽下。哇！真係啲荷爾蒙真係好攞命啊！腓立比書4章6至7節，應當一無掛慮，只要凡事藉着禱告、祈求和感謝，將你們所要的告訴上帝。上帝所賜那超越人所能了解的平安，必在基督耶穌裏保守你們的心懷意念。呢件事呢，其實諗起都好傷心嘅。咁啊，但係我睇到呢段經文之後呢，我就突然間喺個心入邊平靜咗落嚟啦。即係好多嘢都祈禱交翻俾上帝。咁啊，希望咧佢可以即係幫到我喺呢件事度過到一個平安嘅即係treatment 啦嚇，叫做唔好意思啊，咁多位。好啦，咁其實咧喺我知道咗我有呢個癌症之後呢，咁我都同好多唔同嘅朋友講啦。咁我身邊有好多醫生嘅朋友，咁我都有問佢哋其實呢一個有啲咩醫生可以介紹呢？咁樣。咁我就問咗一個朋友，咁佢亦都係個基督徒嚟啦。咁跟住呢，好奇怪地，我覺得呢，上帝係安排咗好多人同事喺你側邊呢，你係會察覺得到嘅。咁呢一位朋友啦，咁佢係醫生啦，咁佢就去周圍幫我問咧，佢就話：咁其實如果一個前列腺癌嘅病人要醫嘅話，揾邊位醫生咧？咁樣，咁佢就話揾咗一位醫生出嚟，咁呢位叫潘醫生。咁個潘醫生咧就係一個腫瘤科醫生嚟嘅，一個腫瘤科醫生嚟嘅。咁佢就話好多醫生，如果你問一問佢嗰陣時咧，佢好多醫生都會講話，如果你有呢個病，有呢個癌症，你就揾佢啦咁樣，即係不約而同，好多醫生都推薦佢嘅。咁好彩地，呢一位潘醫生咧都有時間去見我啦咁樣。咁但係好奇妙嘅嘢就係上帝安排咗呢一個潘醫生喺我嘅人生入面出現呢，係好得意嘅。咁當我有呢一個病嘅時候，咁我個屋企人啦，我姑姐啦，都會喺唔同嘅時間呢，就會上我屋企度幫我一齊祈禱嘅。咁我哋祈緊禱嗰陣時咧，我開頭即係未見呢個潘醫生啦，咁我哋就喺度祈禱，就係話希望呢一個醫生係一位好好嘅醫生啦，因為我哋喺度傾偈嗰陣時咧，都會大家 share 一啲故事啊，就係話有啲醫生咧，淨係為咗開刀先醫你㗎，咁樣啊，開完刀之後你仲衰過未開刀之前啊，即係呢啲好正常嘅八卦嘢係會講啦咁樣。咁啊喺度講呢啲八卦嘢嗰陣時咧，咁我就喺度心入邊喺度祈禱啦，就話上帝，如果你一個醫生係一個基督徒，你話幾好咧咁樣。咁跟住咧。當我去祈完呢個禱之後咧，第二日我個妹咧就 send 個 message 俾我，佢就話：阿哥啊，我有個朋友咧，其實咧就係嗰間醫院度做嘢嘅，咁佢係識呢一個潘醫生，咁我就同你打聽過呢一個潘醫生係一個咩人，咁我個朋友咧就話呢個潘醫生咧係一個基督徒。我話：哇，咁誇張嘅，喂！我尋日先講完，即係祈完禱，跟住上帝就應咗我呢個祈禱，就話有個基督徒醫生出現喺我身邊咁樣。哦，好喎咁樣，因為其實我個心會安樂啲咯，有呢個基督徒醫生喺度。咁跟住咧，然後就話呢位醫生咧其實佢除咗基督徒之外咧，亦都係一個好有醫德嘅醫生。咁亦都係答咗我一個好擔心嘅一樣嘢，就係頭先所講嘅
有啲醫生係為咗開刀，為咗醫你咧而做一啲不必要做嘅嘢，咁亦都係一個好有醫德嘅醫生。咁於是乎我哋就去見佢啦。咁亦都係好似我妹所講啦，個朋友所講啦，呢位醫生係一個非常之正面嘅醫生。咁呢位醫生好正嘅地方咧，就係當我去到見佢第一次，咁我心入邊其實都唔知會發生咩事啦。咁佢一坐低，咁佢係笑口盈盈對住我喎。我心諗哇，我癌症4期，你仲笑口盈盈對住我嘅，咩料啊你咁樣？咁然後一坐低，佢又話：你癌症4期啊？我醫過一個咁樣嘅人㗎咁樣。跟住我心諗真係 OK 喎咁樣。咁然後就減咗一半啦，嗰個擔心。咁然後咧，佢就同我講，佢話其實咧而家咧啲醫藥咧就好昌明嘅。呢隻藥唔啱你玩咧，我哋仲有呢一隻藥。呢一隻藥醫唔到你咧，我哋仲有呢一隻藥。所以咧有排玩嘅你咁樣。我話我唔係好想有排玩，你快啲醫好我得啦。OK， 真係咁樣講喎佢。咁但係佢好正面嘅，即係佢其實咧佢想同大家講就話你唔使擔心，其實有好多藥嘅而家咁樣。咁然後即係最正嘅一個安排咧，我都要同大家分享，就係一個就係我諗都係一個上帝安排嘅一件事嚟嘅。點解咧？事關我喺醫院度做完把握之後咧，嗰陣時都有一個駐場醫生，一個腫瘤科去睇我嘅。咁佢就同我講話：好啦，你呢個 case 咧就打針啦，食藥啦。2個月之後嚟見我啦咁樣。跟住我見到呢位潘醫生嗰陣時咧，佢就同我講啦：嗱，正統傳統嘅方法咧都係咁醫嘅前列腺癌，就係咧打針啦、食藥啦。咁但係你個 case 咧，如果你淨係做呢樣嘢咧，你都可以數你仲剩翻幾多日子㗎啦咁樣。我話嚇，哇！我唔係好彩揾你咁樣。咁然後佢就話喺呢個情況咧，你除咗要打針食藥，就要做化療。化療喎，3樣嘢夾埋一齊喎。佢叫做3胞胎，佢稱之為。咁佢就話呢3樣嘢打埋一齊咧，咁就應該 OK 啦。咁我個心入邊咧就係話：化療啊！咦，我聽好多人講化療好恐怖嘅喎，咁樣。咁佢就話好辛苦啊，成啊咁樣。咁然後佢醫生就同我講：不如下星期開始啦咁樣。我話唔好啦，快啲啦咁樣，唔該，快啲開始啦。咁同一個星期咧就安排咗去做化療。咁喺嗰幾日咧，我就喺度屋企度預備做化療嘅嘢啦。首先咧執咗間屋先，因為咧醫生講就係話你做化療，你冇抵抗力㗎。即係抌咗個核彈喺你個身入邊咧，嘣一聲，你所有嘢都爛晒、炸晒嘅咁樣。咁所以咧抵抗力好低。咁你咧要將你屋企啊啲污糟嘢啊搞掂晒啊，正啱咁樣。好啦，執屋。咁然後咧我又買嗰啲咩空氣清新機啦，跟住咧又預備我床邊有一張大梳化喺度啦，希望可以即係一起身張床咧就坐落張梳化度啦。即係基本上咧係唔需要離開一啲軟腍腍嘅嘢嘅。跟住咧喺我張梳化度咧，我就整咗一張咧可以升高升低嘅台。咁啊，因為有陣時會做下嘢，睇下電腦啊咁樣咧，就可以坐喺個梳化度做啦。然後咧我又預備咗一個垃圾桶啦，因為我應該喐唔到啦。咁然後咧我又預備咗啲嘔袋啦，甚至乎咧我預備咗一罌水啦、杯啦、梳打餅啦，呢啲所有嘅嘢係預備晒喺我側邊，係預備我癌症治療嘅時候唔起得身，要喺張床入邊，喺張床上面瞓喺度做唔到任何嘢，喺間房噶啦諗住 OK 好啦，奇妙嘅事嚟咯。打完第一針化療，咁跟住咧個護士就好關心咁問我：你有咩反應啊？你有冇唔舒服啊？有冇頭暈啊？有冇想嘔啊？咁樣，我話冇喎，OK 喎，我話係啊，我話係啊，咁你走啦咁樣，咁我 OK，咁我翻到屋企，
咁啊，同我老婆講話，我打完第一針啦，咁樣。我話你點啊？冇嘢喎，OK 喎。咁啊，你唞下啦，咁樣。哦，OK 好啦，我唞下啦，咁樣。如是者咧，第一次啦，做完化療啦，第二啦、三啦、四啦，第五次化療，跟住我老婆都係話：喂，你幫我出去買啲餸啊，唔該。不過你都冇嘢嘅咁樣。佢話：哦，係啊，我冇嘢啊，咁樣。冇嘔過，冇作悶，冇瘦過。我最憎呢樣嘢，因為咧，我啲屋企人係好中意講笑。佢話一聽到我生癌症，咁樣第一個反應，第二個反應就係好嘢啊！我卒之可以睇你瘦啦咁樣。咁我話我都想啊咁樣。咁啊，但係最後當然好啦咁樣，亦都好感恩地，所有我聽過有化療嘅副作用嘅嘢咧，全部都冇喺我身上面發生。呢個係好感恩嘅，呢個係好難得神嘅恩典啦！呢個真係。咁啊，有一樣嘢咧，其實嚟到呢一度咧，想講就係喺頭先講嗰啲化療嘅過程啊，由得到癌症知道呢一個消息之後咧，我都有不斷禱告。禱告嘅力量咧，實在太大啦，太強啦，實在係。我而家可以企得喺度咧，都係靠禱告企翻嚟嘅，條命都係企翻嚟嘅。咁所以禱告嘅力量有幾大咧？有舉一個例子俾大家聽下啦。即係除咗頭先我所講嘅一個好長嘅例子之外咧，仲有一個例子咧係好即刻嘅，即刻到嗰個感覺咧，就係好似你大家睇聖經一樣啦。我唔知大家有冇睇過《使徒行傳》啊？有冇人睇過《使徒行傳》啊？《使徒行傳》咧，咁你知道彼得啊，佢哋去行神蹟嗰陣時咧，咪個聖經入邊講啦，就係見到嗰個跛嘅，咁跟住咧就係話你想唔想起身啊？想啊！咁你起身啦，咁樣，哦，咁啊企起身咯，即係喺我哋腦入邊咧係一個咁樣嘅畫面噶嘛，係 within 5秒之外咧，嗰個人就彈咗起身嘅。咁我覺得好奇妙呢單嘢。好啦，咁曾經係發生過喺我身上呢一件事。咁可能你哋唔會覺得係點樣，但係我真係好想同大家講，呢個係我覺得好犀利嘅，就係喺我開始做化療之前，我就開始食緊啲標靶藥啦。咁個係我諗係1個禮拜嘅時間到，幾日嘅時間啦，唔好意思。咁喺呢個時間，我食緊呢一個標靶藥嗰陣時咧，咁佢係會將我身體入邊嗰啲荷爾蒙會降低嘅，喺度減，即係男性嘅荷爾蒙會降低嘅。咁於是乎，我身體會有少少反應。咁其中一個反應咧，就係夜晚咧，我係會打冷震嘅，即係瞓唔到覺，即係打冷震到個地步咧，係真係咁樣震晒，好辛苦，即係你係瞓唔到覺咯，係瞓唔到覺。咁啊有一晚，我直情係震到醒咗個人。咁然後我就我祈禱啦咁樣。咁我話上帝啊，我真係想瞓翻一覺好嘅啫，你可唔可以幫我停咗呢一個打冷震咁樣？咁啊打冷震呢3個字都未講咧，就突然間停咗喎。咁你哋可能咁啱啫，係咪啊？冇錯啊，我都係咁諗啊，我都係諗咁啱啫，係咪啊？咁樣咁跟住咧，我好老土嘅，咁我真係停咗啦。咁然後咧，我諗真係咁啱，咁跟住咧，我仲想即係戳翻個冷震出嚟啊！即係你明白？即係有陣時你突然間停咗咧，咦？我有少少掛住個冷震喎，咁於是乎就想戳翻個冷震出嚟啦。咁樣我戳成分鐘咁樣戳唔到，過咗10分鐘之後都冇出現過呢個冷震。我話哇，好嘢喎！上帝勁啊你！跟住咧就瞓咗啦。
嗰晚好舒服，好開心瞓得。其實咧，去到呢一個時間咧，我而家可以企到喺度同大家講嘢咧，都想即係話俾大家聽，我喺得到呢一個癌症嘅消息嗰陣時咧，即係有少少資料啦嚇。其實咧佢有一個叫做PSA， 即係咧係prostate specific antigen， 係一個癌症前列腺癌嘅一個指數嚟嘅。咁你越高咧，即係話你個 cancer 嗰個嗰啲細胞咧係好活躍喺你個身體入邊。咁樣咧我啱啱開始嘅時候咧，嗰個癌症指數咧係57嘅，57。嗱，正常男士咧係應該4或以下嘅。嗱，所有在座男士你就要 check 下啦嚇 ，OK？ 要 make sure 自己係4或以下。好啦，我係57啦。咁跟住到而家咧，我而家驗血嗰個癌症指數咧係0.5。我話好誇張喎，我覺得0.5咯咁樣。咁其實我嘅前列腺癌咧係去到第4期啦，而且咧仲係入埋骨嘅。咁入埋骨嘅意思咧，即係話係盤骨會有啦，尾龍骨有啦，胸骨有啦，膊頭有啦，頭骨都有嘅。即係其實係全身都有嘅，因為前列腺癌咧係專攻骨嘅。咁喺呢個時候，我可以企到喺度話俾大家聽，我90% 嘅癌症已經走晒。樣貌冇乜變過，嗰個身體咧仲要好過以前，好奇怪啊！呢件事好過以前係咩咧？就係我啲腎功能又好咗啦，跟住嗰啲血又靚仔咗啦，啲血糖又低啦，膽固醇又低啦，唔知點解嘅喎。其實係原因嘅，因為我食得清咗嘅係。但係個問題就係、是、你喺呢一個癌症入邊咧，食得清唔清咧係你自己嘅決定嚟嘅。其實腫瘤科醫生咧就同我講話，你唔使㗎，你唔使戒㗎。喺西醫嘅角度咧，你有 cancer 咧，其實係唔需要戒口嘅。只不過係我哋成日聽話，其實你哋唔可以食呢樣，唔可以食嗰樣啊咁樣。但係喺西醫嘅角度咧，佢哋係冇任何嘅關聯嘅食物。咁於是乎咧，我一個好中意食嘢嘅人咧，我都決定咗係食得好清啦。咁但係其實我係真係好中意食嘢嘅。但係點解我 stop 到自己咧？都係因為有祈禱。冇上帝嘅幫助咧，我覺得呢啲咁樣嘅引誘咧，實在太強啦。冇佢即係幫手咧，係唔可能做到我做緊 treatment 嗰陣時所做到嘅嘢啦。所以係我好感恩呢一件事。咁嚟到呢一度，我可以同大家分享嘅咧，其實我覺得而家我叫做穩定啦，我叫做個身體咧都 OK 啦。咁但係我心入邊覺得咧，其實我個身體好返咧係一個 bonus。而我呢一個心靈嘅好返咧，先至係最緊要。即係同上帝嘅關係好返咧，先至係最緊要。我唔係話同上帝嘅關係好差，但係唔係咁 close， 即係唔係咁密切。我覺得咁呢一件事，我覺得係好感恩，就係上帝打垮咗我呢一個身體啦。咁然後咧就令到我屬靈嗰個身體咧就好返好多喎。咁我覺得呢個係好緊要嘅。
我唔知道你哋會唔會明白啦。基督徒可能會明白，如果你唔係基督徒嘅話咧，可能會難明啲。咁所以咧就借啲意就叫大家快啲做基督徒啦，因為咧係好嘅一件事嚟嘅。咁呢個屬靈嘅身體其實好咗之後，我覺得係更加令到我同上帝親近啦。咁亦都令到我同佢嘅關係好咗好多啦。咁而我呢一個肉體好返之後，可以幫助我呢一個屬靈嘅身體呢，就去同大家講上帝有幾奇妙，即係有幾偉大嘅一件事。其實好多時我哋即係做基督徒啦，或者甚至乎普通做人呢，都會唔知道究竟咧我哋自己做緊咩嘅。即係有陣時咧係會好迷惘啦，好 lost 啦，唔知自己喺度生存咗咩咧？日日翻工啊、放工啊，咁樣賺下錢啊、剩啊咁樣。咁跟住就走一次去旅行啊，冇旅行翻嚟又翻工啊、剩啊咁樣。咁喺我嘅生命入邊咧，其實好多時都係咁樣。咁喺但係即係好多時係咁樣之餘，其實上帝係已經幫你安排晒我所有即係要遇到嘅嘢啦，或者係嚟緊要遇到嘅嘢啦。你以為自己係返工放工啊賺錢，好似好普通、好悶，或者係一個基督徒嘅話，你覺得好似上帝冇聽過你嘅禱告，或者係好似同你好似好遠咁樣，但係其實唔係嘅。其實佢係安排晒你一生可以做到嘅嘢，佢已經安排晒你未來遇到嘅困難，佢已經係幫你安排咗點樣去面對呢啲困難。咁點解我咁講呢？咁因為喺我得到呢個 cancer 之後呢，好奇怪嘅呢個又係，咁我突然間發現呢，我自己呢原來呢喺20年前呢就買咗一啲保險嘅。我唔知道大家有冇買保險啊？有冇人買保險㗎？有買保險啦。OK，嗱，我唔係 sell 保險啊，只不過呢，我係唔記得咗我係買咗啲保險嘅。有冇人係記得晒自己啲單嘅？有陣時你買咗可能真係唔記得㗎嘛，即係俾啦係啦咁樣。有陣時 auto pay 啊成啊咁樣。咁我真係唔記得咗我自己買咗2份單。咁呢2份單呢，就突然間喺我而家嘅生命呢，就幫到手啦。大家可能覺得咁啱啫。嗱，呢啲咁啱呢，喺我嘅生命入邊呢，我覺得係上帝安排嘅。點會咁啱？因為嗰陣時真係幫朋友買嘅啫，即係買之後都算啦咁樣。咁呢2張單呢，就喺我生命最需要嘅時候就出現咗啦，突然間出現翻。即係因為我去問我個保險經紀，我話我要入醫院啊，去 claim 啊呢啲嘢，跟住佢就話：係啊，你有2份危疾嘅單呢，有啲錢要俾你嘅喎。我話係咩？我話係啊，咁樣咁多唔多㗎？都多㗎咁樣。我話係啊，有幾多啊？咁好多㗎咁樣。我梗係唔會講俾你聽幾多啦。咁跟住，總之咧喺呢半年嘅時間咧，嗰份單咧就真係令到我係個心入邊咧係或者係生活上咧係唔使擔憂，即係唔使擔憂，因為做唔到嘢真係。咁所以呢個上帝嘅安排其實又係好奇妙，即係好得意，好過癮呢一個。咁有一樣嘢都想同大家分享，就係講
即係關於禱告嗰個緊要咧，就係喺我得到 cancer 之前咧，咁就我個工作咧，其實我覺得我自己唔係去緊咩地方嘅，係有工作有錢賺。咁我覺得我個生命咧，亦都唔係去緊啲咩地方嘅，就係身體又唔係好好啦，即係健康唔係好好啦，跟住屋企又好似開心嘅，但係又好似自己好覺得有啲嘢好唔夠咁樣啊，即係成日好似想攞多啲嘢咁樣，咁跟住又會諗一啲好轉牛角尖嘅嘢啦，即係諗呢個人唔好啊，所以搞到我唔好啊，有好多呢啲咁嘅嘢發生。咁啊，但係一個基督徒咧，咁我有時都會祈下禱嘅喎。我話唉，上帝啊，即係咁唔掂喎，你可唔可以幫下手啊？咁樣我話我點樣可以先將我生命去扭轉啊？咁樣同埋咧，我啲健康咧真係好唔掂啊！你可唔可以幫下我手啊？咁樣即係咧，我成日食好多衰嘢啊，搞到我啲健康唔好啊！你可唔可以stop 我啊？咁樣即係咧嗰陣時嘅態度咧就係、我做錯咗啲嘢，跟住咧我就問上帝話：你幫我搞翻掂佢啦咁樣。咁我覺得呢個唔係太啱啦嚇，當然。咁但係我想講話禱告嘅力量係有幾大呢？就係、我不停都有問上帝點算啊？喂，幫下手啦，成啊咁樣。咁跟住佢真係答咗我啦，就話俾我聽你不如生個 cancer 先啦咁樣。哦，真係就癌症第4期啦咁樣。咁然後我就覺得係即係上帝好似刮咗我一巴咁樣嘅。嗰一下呢，我突然間諗翻我之前祈嘅禱呢，我就好似當上帝係一個嗰啲vending machine 啊，即係好似撳機嗰啲。點解咁講呢？就係話我口渴，我見到有支嘢飲，想買我就撳。咁我唔可以當上帝喎，我口渴嘅時候先揾佢啊嘛。即係好似係我哋有事嗰陣時，我就入錢，即係祈禱啦，然後就叫上帝俾啲嘢我飲啦。唔係咁樣嘅，係調翻轉嘅，即係應該我哋要擺翻上帝喺先，所有嘢都係佢行先，跟住呢，就等佢話俾我哋聽點行，而唔係我哋要佢 fulfill 我哋想要嘅嘢。係一個好大嘅啟發嚟嘅，對我嚟講係一個好難得嘅事嚟嘅。咁想同你分享有一段經文，我都覺得係對我呢一個頭先講嗰個撳汽水機一樣嘢，我覺得有啲關係嘅，就係詩篇第73篇28節，但我親近上帝是於我有益，我以主耶和華為我的避難所，好叫我述說你一切的作為。即係話，其實呢，當你去親近上帝嘅時候呢，你就好似入咗一個避難所咁樣啦，直情係咁樣講啦。咁佢就會保護你啦，佢就會睇實你啦。咁然後佢睇實你之餘，咁你就要講俾人聽，究竟上帝點樣去保護你，點樣去睇實你。咁呢個係喺我呢一個癌症治療嘅時候，到而家得到嘅一個感動。呢個係所以我嚟到呢一度呢，今日呢，就想同大家分享呢啲嘢。咁其實唔好意思啦，因為呢，我都冇預計過呢，自己係不停咁樣喺度喊啊成啊咁樣。但係每一次當我
譬如話自己寫緊呢啲 notes 啊，自己去諗翻我嘅經歷，咁每一次咧，我都會喊翻出嚟。每一次睇到神點樣去幫到我咧，我自己都會喊翻出嚟。係一件好難得嘅事嚟嘅，我覺得。即係如果你係有呢個機會可以感受到我呢一個感動嘅話咧，恭喜你，恭喜你，係一個好難得嘅事嚟嘅。到最後喺呢一度，即係送俾咧所有唔係基督徒嘅朋友，或者甚至係基督徒嘅朋友啦，就有一個有一句嘢，我覺得係好過癮嘅。咁啊，亦都係對於我嚟講咧係好幫到手嘅，就係咩咧？就係佢話擔憂，擔憂其實係咩咧？擔憂咧就係好似一張搖搖凳咁樣，知唔知咩叫搖搖凳啊？搖搖凳你坐喺度都喐嗰啲啦。咁佢好似你坐喺度之後咧，係有啲嘢俾你做緊咁樣啊，喺度喐啊、成啊咁樣。但係其實咧，你邊度都去唔到嘅。你只不過坐喺度喐，以為自己有啲嘢做，但係其實你係乜都冇做過。擔憂就係好似一張搖搖凳一樣，所以其實千祈唔好坐上呢張搖搖凳。呢張搖搖凳咧係唔需要嘅，你係應該親近上帝，將你呢張搖搖凳劈低佢，交俾佢，佢會幫到你分享你嘅擔憂，將所有你怕嘅事、驚嘅事咧交俾佢就 OK 噶啦。因為其實上帝係等緊你同佢傾偈啫嘛。每一個人佢都係，就算你唔係基督徒，係基督徒，信緊咩教都好啦，佢等緊你同你講嘢。即係所以試下咯，冇乜嘢嘅，即係同上帝講喎，上帝你可唔可以聽下我禱告啊？咁樣咁就 OK 噶啦，即係佢就會聽噶啦。你咪講咯，有啲咩擔心，有啲咩驚，最緊要喺上帝面前係要誠實，唔好覺得好唔好意思。千祈，因為上帝其實知道你入邊諗緊咩噶啦，只不過係等緊你講嘅啫，係咁，所以可以試下同佢有一個好簡單嘅溝通，講一句嘢，佢就會聽你講嘢噶啦。我覺得好啦，我嘅分享呢，其實係到呢度為止。首先都講聲唔好意思，因為呢，我冇諗過自己會喊得咁犀利啊，所以有少少亂。但係好多謝大家咧，好有心機咁樣食完飯之後仲聽到我講嘢嘅，係因為啲飯氣攻心咧，我都 feel 到有一個阿 uncle 已經咁樣啦先。不過我費事講啦，咁我睇到嘅，你哋睇唔到嘅，咁所以多謝大家，多謝大家係。